嚟同我哋分享啊！我哋先睇下彼得前書第4章1到10節我好中意一段經文都係好寶貴聖經咁樣講，係話咧，基督既在肉身受苦，你們也當將這樣的心志作為迫力，因為在肉身受過苦的，就已經與罪斷絕了。你們存這樣的心，從今以後就可以不從人的情慾，只從神的旨意，在世度餘下的光陰。因為往日隨從外邦人的心意，行邪淫、惡慾、醉酒、荒宴、群飲，並可惡拜偶像的事，時候已經夠了。他們在這些事上見你們不與他們同奔那放蕩無道的路，就以為怪，毀謗你們。他們必在那將要審判活人死人的主面前交賬。為此，就是死人也曾有福音傳給他們，要叫他們的肉體按着人受審判，他們的靈性卻靠神活着。萬物的結局近了，所以你們要謹慎自守，警醒禱告。最要緊的是彼此切實相愛，因為愛能遮掩許多的罪。你們要互相款待，不發怨言，各人要照所得的恩賜彼此服侍，作神百般恩賜的好管家。其實仲有其他經文嘅，咁黃國忠牧師同我哋分享。好，依家交俾黃師。早晨多謝鄧牧師再一次俾我呢個機會同大家一齊分享神嘅話語。今日大家嚟都係有少少挑戰係咪？我一路行都冇問題，行到收到嘅時候就開始落雨啦。都好開心再見到大家一齊喺呢個地方。咁咧我哋今日咧我哋要睇嘅呢段經文咧，其實我諗翻咧啲時間好快我上一次嚟咧係1年前差唔多。係4月13號咁上次嚟咧我就講咗愛是不保留結果我回應詩歌又唔係唱愛是不保留嘅。咁跟住呢件事咧我都耿耿於懷嘅就係2024年嘅時候咧2024年好耐好似10月嘅時候我咪同大家一齊約退休會嘅時間嘅。咁咧嗰個時候咧我同大家講咗一個其中一樣嘢講愛展神功嘛大家記唔記得咁咧結果就時間好緊，所以我就冇機會講到多嘅，咁要水過鴨背咁樣飛住過嘅。咁之後咧都有啲弟兄姊妹同我話可唔可以補充翻之類。咁呢件事我一路都冇忘記即係隔咗咁多年咧，咁可能你哋忘記晒啦，咁忘記晒當我呢段廢話啦。咁直至到咧3月嘅時候咧，即係上個月。有2個禮拜咧，我就喺一間教會度咧，就有機會重新講過呢個題目，咁咧就時間長啲嘅，咁我就錄咗啦。咁我已經將嗰個嘅 link 咧寄咗俾鄧牧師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問鄧牧師攞。咁如果你有乜嘢資料上嘅嘢你需要補充嘅咧，即係嗰個大綱如果你唔見咗嘅話咧，咁你都可以透過鄧牧師同我講，我可以再寄過俾大家。咁我每次去教會講道嘅時候咧，我都會睇下嗰個教會嘅主題係乜嘢啦。有啲教會就好好嘅，俾我好多自由度嘅咁其實睇到自由度唔好嘅，係嘛？即係唔知講咩好。咁所以我就會睇一睇個主題啦。有啲教會咧就一個主題咧唔係用1年嘅，用多過1年嘅。咁你哋教會咧今年同舊年嘅主題係唔同嘅，所以我就睇到咧，你哋今年嘅主題係乜嘢？謹慎自守，活出基督。我就選擇咗嚟講呢個活出基督。咁你喺手上都已經有一張嘅講道大綱同埋一啲討論嘅問題，係咪都有啦，個個都印咗張啦。咁如果你未攞到嘅話咧，或者有啲人介乎呢一個嘅科技同埋傳統嘅中間咧，咁你又可以攞個電話出嚟影張相當我哋講活出基督嘅時候咧，係咪一個老生常談、耳熟能詳嘅4個字係咪一講活出基督咧？我唔知你哋你哋可能係一個比較好嘅基督徒，我比較差少少我成日聽到啲題目嘅時候咧，
我硬係覺得咧有咩新意聽咧所以我抱住呢個心態咧去準備呢個道嘅時候咧，就希望咧可以俾大家睇到一啲新嘅所謂嘅亮光咁活出基督係咩回事咧？其實活出基督咧，我好多時候咧就會從嗰個主題裏邊咧嚟到去細心去睇一睇。咁呢有4個字係咪？活出基督。咁個關鍵係乜嘢？關鍵就係個基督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睇到基督，然之後咧，我先能夠活出啊嘛。如果你睇唔到基督係點嘅時候咧，我哋好難活出。但係我發覺好多時候，我哋咧自己認為咧，我好認識基督，我哋帶住好多所謂嘅前設presupposition 嚟到睇聖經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睇漏好多嘢啦。咁今日咧，我會俾大家睇到咧有幾樣嘅嘢。頭先我哋讀咗一段嘅呢個宣召嘅經文係羅馬書11章係咪？我諗咧你都唔係第一次睇㗎啦。不過咧，我諗咧我哋係我哋睇嘅時候咧係將呢個11章33到36節咧係一個將佢睇為一個個體，就係一個獨立嘅一段嘅經文。但實際上唔係咁嘅樣嘅。所以彼得前書咧第4章1到3節咧就俾我哋睇到乜嘢啊？呢段經文咧，你睇上年我哋讀過一次啦，係咪？我要俾大家睇到一樣好緊要嘅嘢咧，就係咧呢度咧有幾個字咧係重複咗嘅。雖然咧個重複咧唔係真係重複，但喺度一開始嘅時候講乜嘢啊？基督既然在肉身受過苦，你們也應當以同樣嘅心志裝備自己。可能咧我哋都唔係呢個觀念咧，對我哋嚟講都唔係一個好新嘅觀念，係咪啊？但係我想問下喺我哋喺我哋今日之前你有幾多次咧喺團契又好咩都好，你坐低嘅時候咧，我哋咧會嚟到去講，我哋要一齊嚟到去受苦，會唔會啊？我哋啱啱過咗乜嘢啊？受苦節啊嘛，係咪？即使受苦節嘅裏邊咧，我哋都好少咁樣講。所以咧，彼得要講乜嘢啊？基督既然在肉身受過苦，呢個冇人有問題係咪？大家都同意，基督真係喺肉身受過苦。咁後邊咧，彼得講嘅就唔係即係冇花冇假，實在在嘅，要我哋咧用同樣嘅心志裝備自己。你有冇受苦嘅心志啊？有冇啊？有時我同我女傾偈嘅時候咧，我哋都成日都會話到咧，點解我會提呢樣嘢咧？就係你同佢傾咗好多偈咧，如果喺不久嘅將來咧，佢重提翻話係咯，我諗你都曾經咁樣講過嘅時候咧，咁心裏邊就安慰啦。即係你講嘅嘢咧，佢同意嘅，佢又記得。咁我講緊咩咧？就係講緊呢個世界，講我哋基督徒好多時候講呢個逼迫係咪？我唔知大家最近有冇留意到啊？我就冇做統計，不過咧，我留意到咧，每次中東打仗嘅時候咧，就忽然之間就出咗好多關於敵基督啊、關於中東等等危機啊、聖經預言啊，忽然之間多咗好多嘅。我立場係咩咧？我立場好簡單，我覺得咧，如果我哋一路都冇評論過呢個伊朗嘅嗰個政府嗰個政策嘅邪惡咧，如果一路都冇講嘅話咧，依家我覺得我哋都唔應該講任何嘢嘅，明唔明意思啊？係咪因為呢個美國同以色列介入啦？咁我哋就好多嘢講我哋覺得啱，你覺得唔啱嘅。如果你一路都係無動於衷，覺得同你冇關嘅話咧，咁點解忽然之間呢個時間咧，你要評論美國以色列打呢個伊朗係啱定唔啱咧？個關鍵就係咧，好多時候我哋睇聖經咧係根據我哋嗰一個嘅感官嚟到睇啊，即係吸引到我注意力嘅，咁我就留意下；吸引到我注意力嘅，我就講下。或者更致命嘅就係乜嘢啊？呢個題目係好多人有興趣嘅，所以我就講啦。我同我女講嘅係乜嘢咧？就係講到咧，我話咧喺美國基督徒咧，其實魔鬼或者係講話我哋嗰個嘅試煉啊。頭先我聽到你哋咪講教緊呢個百記啊，係嘛？講到試煉咧，其實咧我發覺咧，魔鬼其實唔需要用好多個苦俾我哋美國基督徒，或者歐洲即係西方社會嘅基督徒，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我哋真係不堪一擊㗎。你睇下今日我哋講受苦嘅時候，係咪啊？一個疫情掃落嚟，你睇到乜嘢啊？疫情冇帶出我哋基督徒嘅問題，疫情咧其實係暴露咗我哋本來有嘅問題，係咪啊？上網
同埋呢一個嘅實體，我哋會揀乜嘢？梗係方便啲嗰個咯，係咪啊？睇下我哋翻嚟教會，我哋投入教會嘅好多唔同嘅一啲嘅侍奉或者一啲嘅聚會啊，唔好講侍奉先講聚會啊。喺北美基督徒，我哋最常聽到嘅嗰個理由係乜嘢啊？我哋唔參加一個聚會嘅理由係乜嘢啊？冇時間。大家知唔知冇時間係咩嚟㗎？冇時間其實係一個選擇。我成日都話咧，冇人有時間嘅。你認為我今日唔嚟呢度講道，我就好得閒冇嘢做啊？係咪啊？你以為我依家唔會啦嚇，即係8月9月嘅時候，或者9月嘅時候咧，我晏晝翻到屋企咧，咩都唔做，花3個鐘嘅時間坐喺度睇美式足球，你覺得我冇嘢做咩？其實唔係啊，我係選擇咁樣用我嘅時間。所以咧講到呢個受苦嘅時候咧，我哋要睇到就係我哋明白其實耶穌基督喺肉身上受過苦。第二咧，我哋要問自己，耶穌基督受嘅苦同我哋有咩關係？跟住我哋先可以講彼得呢度講咁樣嘢，你們也應當以同樣嘅心志裝備自己，唔係叫我哋一定要受苦，而話我哋有冇呢個受苦嘅心志。我擔心我哋依家整個嘅意識形態咧，係唔容許我哋有呢一個受苦嘅思維。唔好講心志，講思維。呢一個人你可能唔識佢啊。Chip Anderson 係我以前一個神學教授嚟嘅，咁佢教得我最多啊！我去嘅時候唔知道佢係會教我最多，可能佢係教我新約啊，佢冇教我新約，佢主要係教我希臘文啊，教我呢個希臘文嘅釋經啊咁樣樣。咁咧依家咧你真係諗唔到啊！我都諗唔到啊！當年佢係一個我好尊敬嘅一個嘅教授，佢依家都係我好尊敬嘅教授嚟嘅。你諗唔到係乜嘢咧？你估依家佢嘅服侍係乜嘢啊？佢服侍咧就喺佢屋企，佢每個禮拜六咧就打開佢嘅屋企，冇俾人入嚟屋企啦。不過就喺個街嗰度咧擺一啲嘅早餐啊之類等等。咁咧啲人咧就行過嚟，跟住咧佢就會喺嗰度講道嘅。佢做咗好耐呢件嘅事情，我永遠都諗唔到一個喺神學院教書嘅人咧，點解會去到呢個位嗰度去服侍啊？受苦嘅心志。咁我今日咧引用佢呢句説話咧，我亦都係同佢打個招呼嘅。我唔係要同佢攞 permission，我其實問佢嘅禮貌上，但係後來佢覆我嘅時候，佢都冇講到你可以用唔可以用咁啊。我哋講其他嘢。咁呢句話講乜嘢？多數嘅教會經驗咧係為我哋想要嘅安逸，而唔係為我哋需要嘅被挑戰而設。亦即係話咧，今日咧我哋喺教會裏邊咧。我哋做嘅好多嘢，我哋聽嘅好多道咧，都係為咗我哋想要嘅安逸，但係咧唔係為我哋需要嘅被挑戰而設。呢個有啲時候咧，你一聽到你就好容易將個矛頭指向牧師，係咪？但係我發到有啲時候咧，牧師講嘅嘢咧係因為個會眾容許，或者係個會眾渴求嗰樣嘢，所以牧師有啲時候冇辦法，或者有時都唔係。有冇辦法嘅問題，係我哋咧就係咁樣樣咧，我哋就好自然嘅就會嚟到去講一啲嘢咧，係迎合會眾。因為人嘅本性咧，牧師都一樣嘅，冇人中意乞人憎噶嘛，係咪？我哋冇人中意咧，得閒冇嘢做咧，就去得罪人，踩下呢個踩下嗰個，冇人咁噶嘛。所以咧，呢個係整體嘅問題，唔係牧師單獨嘅問題。所以今日咧，我哋首先嚟睇下，就係睇到呢個基督嘅生活啊！我睇我 outline 嗰度，我打錯咗個字啊，應該係 the life of Christ， 唔係 life for Christ 啊，應該係 life of Christ， 唔係 for Christ。咁樣講到基督嘅生活嘅時候咧，最具代表性嘅係邊段啊？可能你諗到唔同嘅經文啦，不過其中一段咧比較有代表性咧，就係呢一個嘅腓立比書2章5到8節，係咪啊？又係我哋好熟噶啦，講乜嘢啊？我們應當有這樣嘅思想，或者我哋應該有咁嘅心，或者有啲講話咧係嗰個態度係點樣啊？講到第6節，他本來有上帝嘅形象，唔好飛來住。他本來有上帝嘅形象，佢唔係冇嘅，佢唔係想去奪取嘅，佢本來就有㗎。不過佢做咗個選擇，卻不堅持自己
以上帝平等嘅地位，即係佢唔堅持自己有嘅地位，唔係佢要去爭取自己冇嘅地位，佢本來就有，佢選擇唔堅持，跟住喺第七尾啊，反而倒空自己。嗱，呢個係態度嚟嘅，我哋要學嘅就係呢樣嘢啦，呢個係態度嚟嘅。如果呢個態度冇出現嘅話咧，後面就唔會出現啦。首先我哋要願意倒空自己，跟住咧先取了奴僕嘅形象，跟住咧先成為人嘅樣式，亦都係既有人嘅樣子，就自甘卑微，順服至死，而且係死得非常難睇嘅喺十字架上面，應該係咁睇嘅，應該係咁讀嘅。呢一個嘅情緒咧，呢個情感咧，其實我哋每個月都有一次我哋會諗翻嘅，就係咩時間啊？聖餐嘅時候係咪？聖餐嘅時候，我自己帶咗無數咁多次嘅聖餐，有啲時候我喺度諗，教會弟兄姊妹咧時都會反映嘅，牧師可唔可以俾多啲時間我哋啊？你喺你講完嘢之後，俾啲時間我哋靜默，唔好咁快咧就一齊拎嗰個餅同個杯。我覺得好好喎，弟兄姊妹有咁嘅心係好好喎。但係我慢慢我諗下嘅時候咧，我就喺度諗，我就問我自己個問題：要咁多時間做乜嘢咧？其實要咁多時間嚟做乜嘢啊？我就開始慢慢睇到咧，其實咧今日喺聖餐嘅裏邊咧，我哋需要嘅唔係更多時間嘅回想啊，我哋需要乜嘢？我哋需要更多時間嘅立志，唔係咁多時間回想，因為點解啊？其實每一個聖餐，你諗嚟諗去嘅嘢都離唔開幾樣嘢啫嘛。就係喺歷史過去裏邊，耶穌為你做咗乜嘢？係耶穌歷史過去裏邊做嘅嘢，同你今日歷史現在嘅你有咩嘅關係？係咪？跟住咧，你越諗到耶穌基督愛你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就停喺嗰度啦。佢好偉大，佢為我受嘅苦，係咪啊？咁點咧？所以我時常都話咧，喺聖餐嘅裏邊，我哋要問嘅係乜嘢啊？耶穌為我，耶穌係咁樣愛我，我又要點樣嚟到愛佢嘅？所以我哋睇到咧，最後咧呢一啲嘅苦咧個關鍵就係乜嘢？耶穌呢個受苦嘅生活咧，其實唔係枉然嘅，所有嘅苦咧都係白受嘅。如果唔喺基督嘅裏邊，唔喺上帝嘅裏邊，所以第9節講俾我哋聽咧，因此上帝把他升為至高。並且賜給他超過萬名之上嘅名，使天上地上和地底下的一切因着耶穌嘅名都要屈膝，並且口裏承認耶穌基督為主，使榮耀歸給父上帝。睇唔睇到啊？我哋好少將呢兩個極端拉埋一齊。呢段經文講乜嘢啊？呢段經文開始係講受苦係咪？但係最後咧係講榮耀。基督嘅受苦，最後咧係使榮耀歸給父上帝。嗱，我哋陣間都會講多少少。今日上帝嘅榮耀係乜嘢啊？我哋每次喺敬拜嘅裏邊咧，我哋都好容易講到呢句嘅呢兩個字眼啊。乜嘢係榮耀啊？我怕咧，我哋講嗰個地步咧，呢個榮耀咧係抽象嗰個地步咧，我哋已經冇人覺得我需要去理解呢個榮耀係乜嘢。係咪啊？跟住我諗到保羅喺羅馬書講乜嘢啊？世人都犯了罪，跟住咧虧缺了乜嘢？神嘅咩榮耀。所以如果你從羅馬書嗰個角度睇嘅時候咧，我哋人所做嘅嘢咧，我哋日常生活裏邊行為上咧做嘅嘢咧，係同神嘅榮耀有關係嘅喎。嗱，呢度我哋再一次睇到啦，原來基督嘅受苦喺上帝嘅裏邊，或者按照上帝嗰一個嘅計劃嘅裏邊嘅受苦咧，最終咧呢個受苦咧係有意義嘅，呢個受苦咧係有價值嘅，呢個受苦咧係能夠將榮耀歸翻俾上帝。嗱，基督嘅生活係受苦嘅生活，係因為點啊？係因為佢係順服嘅生活。嗱，我哋再睇翻呢個彼得前書嘅時候咧，你就睇到聖經咁樣講：基督既然在肉身受過苦。你們也應當以同樣嘅心志裝備自己。嗱，咁嘅裝備係做乜嘢啊？係有個目的嘅。
嗰目的係乜嘢啊？就好叫第一樣嘢啊，你們不再隨從人嘅私慾。嗱，當我哋睇到呢兩個字私慾嘅時候咧，我哋在座嘅差唔多每一個人咧都鬆一口氣，係咪啊？你睇嘅時候你係咁嘅喎，鬆一口氣，點解啊？除非你唔鬆口氣，你就真係你犯咗啲罪啦。如果唔係，我多數人睇到私慾，我哋就鬆一口氣，點解啊？因為我哋覺得咧，呢度講嘅嘢同我冇關係，係咪啊？呢度唔係講一啲具體嘅罪，呢度係講嘅私慾喎。乜嘢私慾啊？你今朝起身嘅時候有冇懶懶地啊？有冇啊？啊，今日天暗暗地啊嘛，係咪？陰陰暗暗涼涼地，瞓多個鐘就最好啦，係咪啊？有冇啊？嗰個係乜嘢啊？私慾咯，係咪啊？你成日講教會裏邊有乜嘢事，有咩聚會，有咩？你講我冇時間，有幾多次真係冇時間嘅？我都掙扎緊呢個問題。其實你知唔知道呢一個冇時間或者好忙咧？呢個係免死金牌嚟嘅，喺我哋呢個社會裏邊。但係冇時間或者唔得閒咧，呢樣嘢咧亦都係一個好致命嘅武器嚟嘅喎。有冇留意到啊？所有嘅關係都會死喺冇時間嗰度。你同仔女嘅關係咧，灣區我諗唔少有咁嘅情況啦，係咪？希望你唔會識得一啲人係有咁嘅情況啦。我哋灣區幾多人為咗要揾錢嚇，全部時間投放喺邊度啊？工作上面。佢唯一能夠俾仔女嘅係乜嘢啊？就係錢，可以買好多嘢俾佢，不過冇時間。所以咧呢個私慾咧，其實咧就係同我哋點樣運用我哋嘅時間有關係，係咪啊？時間咧，如果你俾佢拖住你行嘅話咧，係好容易嘅。你唔諗，你唔做任何嘅調整，咁你咪跟住行咯。但係如果你要去做一啲嘅調整嘅時候咧，咁嗰個咧就係衝緊你嘅私慾嚟。所以咧，我諗呢度嘅私慾咧，我唔會咁快咧就將佢睇為咧係一啲十惡不赦嘅唔好嘅行為。其實喺一啲我哋大家都接受嘅一啲嘅情況裏邊咧，都有好多私慾喺裏邊嘅，係咪啊？嗱，我再講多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啊！嚇，有冇遲到嘅問題啊？有冇啊？遲到啊！嚇，我覺得咧，依家喺 GPS 嘅年代裏邊咧，冇人有任何合理嘅藉口遲到嘅，同唔同意啊？你有冇試過你嗰個 GPS？ 我學到咩咧？GPS 裏邊咧？我學到咧 GPS 咧，如果你要準時到咧，最好嘅做法就係早啲出門。GPS 係話俾你聽，你唔能夠靠超速咧嚟到贏翻個時間嘅，係咪啊？你揸車有冇留意過啊？死啦！我有時都理性少少㗎嚇。我要嗱，我點解唔遲到咧？你11點崇拜係咪？我同我自己話10點半就要到啦，所以我永遠唔會遲到嘅，係咪啊？我10點半就要到啦。跟住我再問多次，同自己講：你幾點出門啊？我琴日以為10點3嘅，今日睇下咧唔得，我要10點鐘啦。其實20分鐘就到呢度啦，喺我屋企嚟，點會遲到啊？如果我到10點20分先出門咧，我肯定遲到啦。咁我踩到盡啦，係咪啊？會唔會趕得翻個時間啊 ？GPS 話你聽，你趕唔到啊，係咪啊？你一定要有嗰個時間噶嘛。咁呢啲咧全部都係私慾啊！你遲到點解啫？唔係你好差㗎。唔係你做咗咩好唔好嘅時間，唔係㗎。其實就係乜嘢啊？我成日話咧，人遲到嘅原因就係翻教會咧。你知唔知最遠嘅距離唔係你屋企嚟教會啊？最遠嘅距離咧係你喺你嘅屋企去到車嗰度。嗰段路咧好短係咪？就係因為好短，你唔為意咯。咁所以咧臨上車嘅時候咧，搞呢搞路啊，5分鐘10分鐘就係咁過去啦。嗱，所以私慾咧唔好咁快就以為咧係唔好嘅嘢。呢度講咧係話我哋唔再隨從人嘅私慾，所以啲基督既然在肉身受苦，我哋應該有咁樣嘅心志嚟到裝備自己，好讓我哋咧唔再隨從人嘅私慾。跟住咧，你只要唔隨從人嘅私慾咧，你先能夠順從上帝嘅旨意。雖然呢個係彼得寫嘅，其實聖經新約裏面特別保羅用到上帝嘅旨意咧，係絕對唔係今日我哋諗嘅上帝嘅旨意㗎。唔係上帝要我娶邊個嫁邊個做咩工，
去邊度，搬唔搬屋，邊間屋，邊架車，唔係嗰啲嘅。保羅用呢個上帝嘅旨意喺新約聖經裏面大部分時間咧，佢係講緊乜嘢？佢係就講福音。你要知道上帝嘅旨意咧，就係你要知道福音。其實福音係乜嘢啊？今日我哋好多時候聽到福音嘅好處，就以為嗰個就係福音啦。咩叫福音嘅好處就係福音啊？例如我哋信耶穌上天堂，係咪啊？例如咧，我哋信耶穌咧，我哋就有平安喜樂，係咪啊？但係咩叫福音啊？其實，如果根據保羅嘅講法就係話咧，當你接受耶穌基督嘅時候，呢個福音咧，其實就係你讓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嘅主，係咪啊？羅馬書第10章第10節係咪？又係我哋成日咧用，但係咧我哋冇知道當日嗰個嘅代價係乜嘢。我哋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就必得救，係咪？口裏承認乜嘢啊？耶穌為主啊嘛。今日好容易係咪啊？但係當日咧只有一個主，一個皇帝。所以如果你稱其他人係主係皇帝嘅時候咧，係死罪嘅。咁我哋失去咗呢一樣嘅意思，所以我哋順從上帝嘅旨意咧，就係順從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佢上邊。亦即係話咧喺實際嘅情況裏邊，從今日開始咧，我哋聽到任何關於教會嘅嘢、屬靈嘅嘢，就唔係按照我哋嗰個嘅諗法，我哋覺得咧有冇興趣？依家我哋去參加聚會咧，係我睇下我哋有冇興趣，跟住咧嗰個興趣咧就決定我哋有冇時間啦。所以我哋講出嚟都係時間啦，係咪啊？如果真係我哋順從上帝嘅旨意咧，唔係隨從人嘅私欲嘅話咧，我哋就真係要喺神嘅面前咧嚟到去問乜嘢啊？今日你想我點？上帝喺呢件事度，點解我對呢個宣教做冇咩興趣嘅咧？點解我對呢一個嘅訓練，呢一個嘅事工冇咩興趣嘅咧？嗱，呢個咧就係從人嘅私欲到順從上帝嘅旨意。嗱，呢一個係乜嘢啊？呢一個係操練啊，係咪啊？咩叫操練啊？我唔知你哋有冇去運動啊？我哋可能好多人都有去運動，係咪？如果你去 gym 嘅話就比較明顯啲啦。如果你去做其他嘢咧，就可能冇咁明顯。所以我哋中間有好多人中意打太極，係咪？打太極，其實打太極都有啲巧妙喺度嘅喎。我都有打過太極嘅，其實。打太極咧，你可以人耍你又耍，人哋扎馬你又扎馬，人哋點樣喐你又點樣喐，但係咧你係一滴汗都唔流嘅，係咪啊？但係如果你真係打太極咧，你真係用心打嘅話咧，係乜嘢啊？你扎嗰個馬咧係要到一個位，你喐嘅時候咧，你係用乜嘢啊？用你嘅韌力啊嘛，係咪啊？唔係只係用力咁啊，好容易一味喐都冇汗嘅。如果你去運動嘅時候咧，如果你跑即係去 gym 度跑啲機嘅時候咧，或者你屋企有一架機喺度跑嘅時候咧，你按你自己嗰個嘅情況嚟到跑，唔一定係要同人比，係咪？如果你真係知道你係運動到嘅時候咧，你成個感官同你講乜嘢啊？你跑，你話我設定咗我跑唔好講咁耐啦，講15分鐘，係嘛？如果你15分鐘跑完之後咧，你落嚟嘅時候咧，好似冇跑喎咁，就即係你冇運動到啦。但係如果你真係有挑戰到你個身體嗰個嘅機能嘅話咧，你一路跑嘅時候咧，你成身嘅感官話俾你聽係乜嘢啊？死啦！我唔掂啦，我真係唔得啦，我真係唔得啦。呢個其實係咩講嘢啊？係你嘅意志力講嘢，係咪啊？你嘅身體係咪真係好似你意志力講得咁差？其實唔係嘅，你嘅意志力咧永遠都係差過你嘅身體嘅。不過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嘅身體咧，我哋又會向呢個意志力低頭。係啊，唔得啦，我都試過好多次啊。我同我自己話我要跑30分鐘，跑下嘅時候咧，我就諗到我陣間嚟做咩？哎呀，仲有20分鐘咁耐啊！哎呀，腳有啲痛喎，好似係咪啊？係有啲痛喎。我咁耐都冇跑啦，唔好咁辛苦自己啦。或者我聽日先再跑多啲啦，係咪啊？又有好多次咧，我唔理佢，我一定要跑，係真係唔得啊！一路跑哇，好辛苦。如果你跑30分鐘嘅話咧，你跑過大概15分鐘之後咧，
或者20分鐘咧，你忽然之間咧，你就好似去咗另外一個位置啦。你嗰個意志力咧就開始乜嘢啊？向你嘅身體咧妥協啊！咁咧你就覺得冇咁辛苦啊，其實。但係你去到最尾嘅時候，一路跑嘅時候咧，跑到最尾嘅時候咧，你都係覺得辛苦嘅。不過當你一跑完嘅時候咧，你嘅感覺係乜嘢啊？你哋好似唔知我講咩咁嘅，你明白我講咩？嗱，呢個就係受苦嘅過程嘅，其實。到你跑完咗之後咧，哇！你成身咧係覺得點啊？係覺得好舒服嘅。如果你已經10年冇跑咧，你翻去一跑嘅時候咧，你舒服咗冇幾耐咧，你發覺你全身肌肉係痛嘅。但係嗰種痛咧都係唔一樣嘅，係咪啊？而且嗰種痛咧，你俾你知道乜嘢啊？呢個咧其實就係你嘅身體咧已經去咗另外一個嘅狀態裏面。嗱，呢度咧話俾我哋聽咧，唔單止我哋要唔好隨從人嘅私慾，我哋要順從上帝嘅旨意。呢個咧就應該係我哋嘅餘生嘅，其實。在世上度餘下嘅光陰，所以咧順服嘅生活咧，其實就係乜嘢啊？就係一個受苦嘅生活。我哋有冇個受苦嘅心志？嗱，我唔覺得我哋係要真係去受苦啊！即係我哋有冇準備好有呢個受苦嘅心志？今日咧，我發到我哋喺北美嘅呢一個嘅環境咧，我哋真係冇咗呢個受苦嘅心志，其實係咪啊？完全冇咗呢個受苦嘅心志，即係咧，我哋唔肯為屬靈嘅事情咧嚟到付代價㗎。一切咧簡單就好，一切咧唔使煩惱啦。所以最後咧，我哋要講嘅就係你嘅生活係點樣咧？基督嘅生活咧係一個順服嘅生活，係一個受苦嘅生活。咁你嘅生活係點咧？咁呢個就係彼得前書後面嗰幾節啦。嗱，呢度講緊乜嘢啊？第7節，萬物嘅結局近了，萬物嘅結局近了，就唔係因為最近呢個中東又有戰事，所以咧萬物嘅結局就更加近了。如果你細心睇呢個馬太福音嘅時候，我知道最近好多人講馬太福音24章啊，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其實你再細心睇嘅時候咧，首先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就不嬲都有㗎啦，係咪啊？不過咧，嗰段經文講嘅乜嘢啊？呢個係嗰個災難嘅起頭。但係依家好多人咧睇住嗰段聖經咧，甚至讀埋出嚟咧，都好似講到咧，依家又有咁嘅事發生啦，好似咧呢個時間近啦，唔係啊。其實我諗呢個萬物嘅結局近了咧，就唔係外在嘅，係乜嘢？係內在嘅。其實萬物嘅結局近了咧，最近嘅結局係邊咩結局啊？就係我哋嘅生命係咪啊？係咪啊？你有冇意識到呢樣嘢啊？你每一次翻嚟崇拜，你就少一次機會，係咪啊？我哋唔好自己嚇自己啊！我哋從另外一個角度嚟到睇，主耶穌基督翻嚟嘅日子係咪一日近過一日㗎？我哋唔知幾時係咪一日近過一日㗎？係啊。係咪？所以呢個萬物嘅結局近了咧，我哋可以從耶穌翻嚟嘅日子睇，我哋都可以從我哋自己在世嘅日子嚟到睇。有冇人活一日就多一日㗎？冇，係咪？我哋每個人喺呢個世界上咧，活一日就少一日。我哋一出世冇幾耐咧，我就已經講咗啲咁嘅，好多人覺得係謬論嚟嘅，歪理嚟嘅。我成日都話我女啊，佢一出世嗰日咧，佢就已經start to aging 嘅 process 就開始啦，啱唔啱啊？多數人都唔明啊嘛，其實我覺得係好啱嘅，係咪啊？佢係咪即係佢每個人一出世嘅時候，我哋就點啊？生命就進入倒數啦嘛，其實係咪啊？雖然我哋啲人又好得意嘅啊！細個嘅時候咧，我哋就一路向上數，好似覺得希望佢快啲大個，快啲大個。但係去到某個位嘅時候咧，你點啊？我最記得我阿爸成日講嘅，每一年新年佢都講呢句話嘅，講咗好多年啦。我聽到好記得㗎。佢講乜嘢啊？我哋咧就一年老過一年，啲細蚊仔咧就一年大過一年，係咪咁啊？所以人生就係活喺個咁樣嘅張力底下嘅。咁所以咧，呢度講到咧萬物嘅結局近了，就係話俾我哋聽，你意唔意識到呢樣嘢啊？如果你意識到嘅時候咧，你會盡你自己最多嘅時間能力咧，嚟到喺參與一啲永恆有永恆價值嘅事情嗰度，係咪啊？
你唔會再諗咁多，我有時間冇時間，我有興趣我冇興趣。如果你真係意識到萬物嘅結局近了，你同我冇永遠嘅機會嚟到去服侍神嘅時候咧，你就有唔同嘅態度啦。所以彼得話咧，萬物嘅結局近了咧，我哋要乜嘢啊？佢話我哋第一咧要做乜嘢啊？要呢個謹慎嘅嚟到去警醒嘅禱告，謹慎警醒嘅禱告。謹慎警醒嘅禱告，嗱，咩叫謹慎警醒嘅禱告啊？你哋有冇唱一首歌叫做 As the Deer 如鹿切慕溪水？有冇唱過？詩篇42篇係咪？我個人咧覺得咧呢首歌咧好心做咗壞事嘅。呢首歌嘅旋律同埋嗰個歌詞咧引用咗呢個詩篇42篇咧，其實俾咗我哋一個錯覺所以我哋嗰首歌你自唱嘅時候，你都會點啊？你會覺得呢首歌好好啊！我哋嘅心渴慕神，好似個鹿渴慕溪水。你覺得係一個好安逸嘅一個情況嚟嘅。你有冇真係睇過啲鹿點樣飲水啊？我好中意動物嘅。你有冇睇過鹿點樣飲水啊？鹿飲水咧，嗱，我屋企一隻狗啊，嗰隻狗咧好細隻嘅啫。佢咧我就係睇過咁多狗裏邊咧，呢隻狗咧係最特別嘅一隻。點咧？佢係好 trusting 嘅，佢係完全咧冇危機意識嘅。你有冇見過一隻狗瞓覺或者趴喺度嘅時候，佢係4隻腳掟晒出去嘅？冇狗係咁嘅。嗰啲狗永遠都係最多2隻腳向前合。佢因為佢成日都要保護自己噶嘛。呢隻狗咧就4隻腳掟晒出去嘅。佢瞓覺咧投入到咧瞓覺投入嚟瞓覺咧係投入到咧你睇到你都覺得好開心嘅，因為你化到佢好似無憂無慮咁嘅。嗱，鹿飲水咧唔係咁樣嘅，鹿最容易睇嘅乜嘢？佢耳仔，係咪啊？佢耳仔如果放低咧，佢就覺得冇危險啊。佢耳仔如果係豎起咧，佢就留意有冇危險。所以其實咧，嗰段經文咧話佢呢個切慕溪水咧，其實唔係好似我哋諗得佢咁安逸嘅。其實佢喺呢個溪水喺神嘅裏邊咧，佢都小心嘅。咁所以呢度講我哋聽咧，我哋要謹慎警醒嘅禱告。教會多數叫我哋多啲祈禱，不過冇講咧，我哋嘅態度要點樣？我哋有冇謹慎警醒嘅禱告？呢個就好緊要啊！謹慎警醒嘅禱告咧，就唔係我要為乜嘢祈禱，就係你要為自己祈禱啊！其實跟住咧，呢個彼得繼續話咧，最重要嘅係乜嘢啊？乜嘢啊？彼此切實相愛，彼此切實相愛。嗱，後面一句有少少奇怪啊，因為愛能遮蓋許多嘅罪。咁係咩意思啊？我哋切實相愛咁就即係咩罪都 OK 咁啊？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其實呢度講嘅罪咧，好多時候係乜嘢啊？係人同人之間相處嗰啲嘅衝突啊，嗰啲嘅問題係咪？咁呢啲情況要點樣啊？咪就要包容啦，係咪？所以呢要講到，如果我哋切實相愛嘅時候，記得一講到愛嘅時候咧，永遠都係兩方面嘅，係咪？如果你唔係從兩方面嘅角度睇咧，你從單方面角度睇咧就唔成立嘅，係咪啊？所以你切實相愛嘅時候咧，兩方面都切實相愛，係乜嘢啊？又講翻到開始啦，呢個順服嘅生活，呢一個受苦嘅生活。如果大家都順服，大家都願意受苦嘅，有受苦嘅心志嘅時候咧，咁呢個愛咧，我哋又切實相愛嘅時候咧，我哋警醒祈禱嘅時候咧，你就化到咧，因為兩方面都有咁嘅態度嘅時候咧，彼此得罪嘅地方咧，就唔單止係少咗啦，彼此嗰個包容度咧，亦都因此提升嘅。所以最後咧就講到乜嘢啊？我哋要互相接待，不發怨言。互相接待，不發怨言。我睇呢最後呢句咧，有少少覺得咧，互相接待嘅過程裏邊咧，都可能有一啲咧係接待多啲嘅，有啲係接待少啲嘅，就唔係5-5波嘅，可能37啊、200啊、64啊咁樣，係咪啊？咁咧，所以咧，因為有少少嘅唔係好平衡啊，所以咧就可能會有呢個怨言去發生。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切實相愛咧，要我哋互相接待咧，呢一個咧都會係減少嘅。嗱，跟住第10節啦，
你們要作上帝個人恩賜嘅好管家，個人照着所領受嘅恩賜彼此服侍。教會裏邊咧仍然流傳住一個咁樣嘅大話，係我哋大家都好願意接納嘅，係咪啊？你有冇講過我喺教會裏邊我好想服侍，不過我冇恩賜？有冇講過嗰句話？你話冇講過，有冇咁諗過？有冇啊？嗱，通常咧人哋講人諗我冇恩賜，或者人講咧我冇恩賜咧，其實咧佢係講緊乜嘢？一般咧佢係講我冇好似某人咁，佢識彈琴喎，佢識講道喎。實際上咧，聖經冇講話所有人都要講道啊，所有人都要彈琴啊，係咪啊？你哋好熟聖經啊，你知道其實聖經講嘅啱啱調翻轉係咪？唔可以全部都係手噶嘛，全部都係眼噶嘛，全部都係鼻噶嘛。所以眼要做眼嘅工作，鼻要做鼻嘅工作，手要做手嘅工作，腳要做腳嘅工作。腳唔能夠做手，手唔能夠做鼻，鼻唔能夠做意，係咪啊？大家都明啊。所以呢度講乜嘢啊？你們要作上帝各樣恩賜嘅好管家。假設嘅嗰句冇講出嚟係乜嘢啊？你人人都有嘅，你人人都有恩賜嘅。你要做嘅就係咧，你有冇做一個好管家？上帝個個人都俾咗你㗎啦。嗱，所以成日咁講啊，每個人咧都最少有一樣恩賜。冇人咧有晒所有嘅恩賜，有人咧可能有多過一樣嘅恩賜。不過咧關鍵係乜嘢啊？人人都有恩賜。所以如果你正確嘅認識聖經嘅恩賜觀咧，你就唔會講話我冇恩賜。你可以講我未發掘到我嘅恩賜。希望呢個唔係藉口，係咪啊？所以呢度講咧，我哋要作上帝各樣恩賜嘅好管家，各人照着所領受嘅恩賜彼此服侍。嗱，跟住咧，聖經通常咁樣講嘅時候咧，就指出一啲具體嘅恩賜嘅時候咧，我覺得咧佢都係一啲典範式嘅 exemplary， 唔係 exhaustive， 唔係一個詳盡嘅。所以你唔應該睇聖經嘅時候咧就話，佢講呢幾樣嘢我都冇喎，咁應該唔係講我啦，咁上帝應該冇要我做呢啲嘢啦，唔係咁嘅樣。呢個係一啲典範式嘅。跟住咧，即係如果要正確明白呢段經文嘅話咧，就係加兩個字啦，例如。講道的應當按着上帝嘅聖言講，服侍的應當按着上帝所賜嘅力量服侍。講道你話難啫，服侍人人都得啦，係咪啊？其實我唔知你有冇遇過，我遇過。你話講道難咧，其實有服侍恩賜服侍人嘅嗰啲人咧，對我嚟講咧，服侍咧其實係難嘅，佢哋做得好容易啊。因為你知道服侍咧，好似講道咁啊。最後嘅決定咧，唔係喺你做嘅人，係領受嘅人啊嘛，係咪？即係你服侍有服侍恩賜嘅人咧，佢會令到嗰個被服侍嘅人咧覺得好舒服嘅。我真係遇過，我有一次我喺教會度咧，嗰個人一同我傾偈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原來呢個就係有招待恩賜嘅人啊，即係。佢對住我一個陌生人咧，佢同我傾偈咧，俾我好舒服嘅同時咧，唔俾我有壓力喎。哇！呢個其實好難做嘅。我咁多年牧會咧，我都覺得係好難嘅。我都係識同人傾偈嘅人啊，但係咧，我覺得咧要俾人覺得舒服嘅同時，唔俾人有壓力嘅啲感覺咧係難嘅。所以話唔定咧，我都冇呢個服侍嘅恩賜喎。可能我有講道嘅恩賜，你睇到嗰個情況咧。所以你唔好覺得咧，因為講道咧。成日好受注目，成日喺呢個閃光燈下咧，佢就一定係緊要過服侍嘅。咁呢度所以嘅重點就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各人咧要按照神俾我哋嘅恩賜咧嚟到去服侍。嗱，跟住講到乜嘢啊？最後啊，呢兩句係好緊要啊。講到咧，為要在一切嘅事上咧，使上帝藉耶穌基督得榮耀。嗱，呢個榮耀同權能咧係乜嘢啊？使上帝藉耶穌基督得榮耀，榮耀權能都是他的，直到永永遠遠。呢個榮耀同呢個權能咧，其實係咩回事啊？有冇諗過啊？原來榮耀同權能咧，唔係只係喺我哋嘅敬拜裏面咧先至常出現嘅兩個唔同嘅口號或者字啊。
其實呢個意思係乜嘢啊？嗱，陣間我哋會再稍微講多少少。嗱，我哋睇到最後咧，呢個彼得前書14章12到17節啊。頭先我哋一開始嘅時候睇1到3節嘅時候就講咗受苦，跟住最後咧呢一章最後嘅時候咧，彼得咧基本上咧俾咗我哋頭先你見到係3個受苦。咁呢3個受苦咧，我驟眼睇落去咧好似係3種受苦，但係實際上咧係2種受苦。即係彼得咧話俾我哋聽，當然當時候嘅背景就係話佢哋嗰啲人咧，你睇彼得前後書跟住希伯來書都係啦。所以大部分時間咧，啲信徒咧係面對實際嘅逼迫嘅，即係佢哋相信耶穌咧係一件需要付代價，佢哋會受苦嘅一個信仰嚟嘅。咁呢度講咗咧有3個受苦嘅詞，帶出2種嘅受苦。第一種咧就係講到咧，我哋為我哋嘅信仰而受苦啊。所以佢話：親愛嘅，有火煉嘅試驗臨到你們，不要以為奇怪，好像是遭遇非常嘅事。倒要歡喜，因為你們既然在基督嘅受苦上有份，睇到個前後呼應啦。就在他榮耀顯現嘅時候咧，可以歡喜快樂。今日咧，我哋仍然喺呢個美國嘅地方，我哋受到呢一個嘅一啲政策嘅一啲嘅所謂嘅保護啦。但係實際上咧，你見到係咪？我最近聽一啲嘅podcast 嘅時候咧，佢哋都講到咧。咁其實咧，呢個世界咧，如果你睇以弗所書第6章嘅時候咧，你就見到咧，其實你有冇覺得好奇怪嘅？全世界嘅宗教咧都唔會受到基督教咁樣嘅逼迫嘅，只有基督教係受好多嘅逼迫嘅。喺美國嘅裏邊咧，你好似覺得冇咩逼迫，但係實際上有好多逼迫。我哋加州我哋知道係咪啊？所有嘅呢一啲嘅變性啊、同性戀啊、墮胎啊等等嘅議題咧，其實都係衝住基督教嘅。點解會咁樣嘅？因為呢個就係光同暗、正同埋邪嗰個嘅爭戰。呢個係一個唔係只係一個政策上嘅問題，呢個係一個屬靈嘅一個爭戰。所以第一樣嘢，咁第二個受苦咧就係彼得同我哋話咧，我哋唔好有嘅受苦，就係我哋唔好因為自己嘅私慾啊，一殺人啊、偷竊啊、邪惡啊、好鬼難事而受苦。咁第3個呢個受苦嘅字咧，其實佢係呼應翻前面佢講嗰個受苦，就係我哋為我哋自己嘅信仰咧嚟到受苦。所以咧，你頭先我哋都睇到咧，就係我哋要將我哋嘅乜嘢，我哋嗰個嘅生命咧係點樣處理啊？18、19節咧就話到俾我聽啦。嗱，呢度最後講到乜嘢啊？嗱，不順從上帝方面嘅結局將要怎樣咧？其實保羅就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將我哋自己嘅生命嘅交託俾那信實嘅創造者，信實嘅創造者。佢最後咧係講到，如果義人僅僅得救，不敬虔和犯罪嘅人又會變成點樣樣咧？19節，所以那順着上帝嘅旨意而受苦嘅人，要繼續地行善，把自己嘅生命交託那信實的創造者。你睇到乜嘢啊？創造者咧就係我哋嗰個本質，我哋嘅生命嗰個源頭啊。信實就係乜嘢啊？信實就係嗰個過程，即係我哋今日喺呢個世界上咧，我哋有基督嘅生命喺我哋嘅當中，嗰個就係嗰個創造者。但係我哋點樣去過呢一個受苦嘅生活咧？我哋點樣有呢個受苦嘅心志咧？呢個就係嗰個我哋要成日睇到咧，上帝係信實嘅。信實係咩意思啊？信實就係咧喺最唔可能嘅情況裏邊咧，冇嘢話俾你聽，佢係可信嘅。你話我仍然要相信佢係可信嘅，呢個就叫信實。你喺你自己嘅經驗裏邊咧，你睇到好多神信實嘅地方。最後咧，我俾大家睇呢一章嘅我會詞就調亂咗。咁再一次呢段經文啊，唔係經文，呢一段我嘅教授講嘅教會經驗大比拼。今日我哋追求嘅咧係咪我哋想要嘅安逸，一或者我哋需要嘅被挑戰咧？今日教會嘅生活咧係我哋想要嘅安逸啦，大家翻到嚟舒舒服服。嗱，通常我講呢個類似嘅觀念嘅時候咧，我就會話咧喺教會嘅裏邊咧最容易睇到嘅就係乜嘢啊？如果有好多埋怨嘅聲音咧，即係
指指點點彈呢樣提嗰樣咧，咁咧其實就係講緊人想要嘅安逸咧得唔到滿足，即係我哋追求想要嘅安逸。但係如果我哋咧係時常都識得做感恩，唔係只係去批評嘅話咧，咁咧呢個咧可能咧我哋就係活喺呢一個被挑戰嘅呢一個嘅需要嘅裏邊。羅馬書12章1到2節係咪大家都好熟啊？係咪啊？我哋大家都知道，我哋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但係有冇留意到啊？呢個12章第1節咧應該係咁讀嘅，係咪啊？點點點咁啊，佢有個所以嘅。咁有所以嘅時候咧，你要點啊？你要揾嘅因為啦，係咪？嗱，所以個問題就喺度啦。我哋多數人睇完經文嘅時候咧，我哋就係一個好平面嘅角度睇啊。點啊？我哋要將身體獻上作聖潔、義無上帝悅納嘅活祭。所以我哋大家努力啲我哋付出多啲係咪咁啊？所以我哋咪做唔到呢樣嘢咯。因為你留意睇咧，呢兩個所以咧追溯到邊度啊？就係頭先我哋開始嘅時候咧，我哋讀到嘅33到36節，其實應該係再睇長傳再多啲嘅成章11章就講呢樣嘢。上帝嘅豐富智慧和知識是多麼高深啊！他的判斷是多麼難測，他的道路是多麼難尋。誰知道主嘅心意？誰作過他的參謀？誰先給了他，以致他要償還呢？跟住乜嘢啊？因為萬有都管於他，倚靠他，歸於他，願榮耀歸給他，直到永遠阿門。因為咁嘅緣故，因為上帝係咁嘅上帝嘅緣故，我哋咧要點啊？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其實應該係咁樣睇嘅，有冇分別啊？今日我哋平面嘅角度咧，要嚟到去獻上自己當作活祭咧，就好有問題。做極都係唔到位嘅，做極都係爭少少嘅，係咪啊？因為我哋唔知道上帝嗰個榮耀啊，我哋唔知道上帝係咁配得嘅，所以講到咧，我哋獻上係要作聖潔而無上帝悅納嘅活祭。呢個活祭好有意思啊！喺舊約嘅裏邊咧，冇一個祭係活祭嚟嘅，全部嘅祭都係聖祭嚟嘅。為咗喺新約嘅裏邊咧，我哋復活嘅主耶穌咧，讓佢提升咗呢一個獻祭嘅制度啊！所以我哋新約係唯一嘅一班人咧，能夠將自己完全嘅擺上，完全嘅燒盡咧，但係我哋仍然係活着嘅。神要用我哋嘅生命，所以咧唔好模仿這個世代，都要藉着心意嘅更新而變，而改變過來，使你們可以察驗出什麼是上帝嘅旨意。係咪啊？唔係邊架車我要買邊架車，我要買邊間屋，我要住邊度，唔係呢樣嘢，係我哋係咪知道上帝嘅主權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所以溫習一下呢個一個問題，你可以喺你嘅嗰個聽學研嘅裏邊咧睇到嘅。我哋想要嘅安逸，同埋我哋需要嘅被挑戰咧，俾咗你乜嘢新嘅啟迪同埋反省？你對上帝又立下咗咩嘅心志呢？活出基督係乜嘢？就係我哋要重新思考，我哋係咪仍然咧追求我哋想要嘅安逸，或者我哋願意被挑戰？被挑戰就唔係坐喺度聽完咗咧，唔記得晒下個禮拜再嚟被挑戰，即係我哋喺行動上有配合嘅。基督嘅生活係順服同埋呢一個受苦嘅生活。彼得話：我哋要有呢一個受苦嘅心志，咁我哋嘅生活又係點樣嘅？讓我哋將自己嘅生命咧交託俾那信實嘅創造者。羅馬書12章1到2節咧，唔係喺12章第1節開始，喺11章33節開始，讓我哋睇到神嘅榮耀。跟住呢首歌咧，唔知你哋係咪識唱？我哋一齊咧嚟到唱。如果你識唱嘅話，你跟住一齊唱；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可以翻到呢個希伯來書第11章，睇下當中講嘅嘢個重點喺邊度。唔係只係講咗一班人嘅經歷，嗰個重點喺邊度？我哋一齊用呢首歌作為我哋一個嘅回應。因着信，音樂起嘅時候咧，我哋每個人就進入到我哋個別嘅嗰個嘅
帳幕嘅裏邊，我哋咧係你同上帝喺呢個帳幕裏邊咧一啲嘅立志嘅時間，我哋一齊嚟唱呢首歌《因着信》。因信全然奉上愛子，憑信還有人全力抓住天使，贏到祝福，換了名字。憑信他行近紅海，因信連潮浪也分開。憑信曾有人被困於獅子坑內，仍敬拜上帝，發誓至死不改。在某天他下決心，為了在城外，憑信放聲呼喊，城牆變倒塌下來，又有先知疲勞下伏，像在心裏靜待，仍確信上帝要會來。憑信我們懷着憑據，因信同尋着了應許。憑信能夠發現在世間只是寄居，朝更美家鄉走回去。我哋一齊唱憑信，他裏面因信全然奉上愛子。他離別唔易，奉上愛子，憑信還有人全力抓住天使，贏到祝福，換了名字。憑信他行近紅海，因信連潮浪也分開。憑信曾有人被困於獅子坑內，仍敬拜上帝，發誓至死不改。在某天他下決心，為了在城外，憑信放聲呼喊，城牆變倒塌下來，又有獅子疲勞下伏，像在心裏靜待，仍確信上帝永遠會來。憑信我們懷着憑據，因信同尋着了應許。憑信能夠發現在世間只是寄居，朝更美家鄉走回去。主求你再一次幫助我哋，讓我哋可以學習呢一班嘅所謂信心嘅偉人，佢哋喺呢個世界過嘅生活係受苦嘅生活，但係佢哋受苦嘅原因係因為佢哋要得着你嘅稱許，因為嗰個佢哋未得嘅應許，佢哋願意過一個受苦嘅生活，
為嘅只係求你自己嘅稱許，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都從彼得嘅話語嘅裏邊，讓我哋睇到基督既然為我哋受苦，我哋都要有呢個受苦嘅心志。神啊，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都願意喺我哋呢一個大部分安逸嘅生活嘅裏邊，我哋願意為我哋嘅信仰為你嚟到付代價，讓我哋睇到你嘅旨意唔係只係一個交易式，我哋能夠上天堂嘅一個嘅生活，讓我哋能夠喺今生嘅裏邊咧，我哋就為永恆嚟到付代價。求你幫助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你嘅話語，求你聖靈繼續喺我哋心裏邊做提醒、做責備嘅工作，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禱，阿門。好，非常多謝黃牧師嚇，提醒我哋啦，我哋真係要有個受苦嘅心志啊，跟住主嘅路係需要即係有呢個嘅心志，我都同大家分享過。好，而家咧係有兩條問題啦，其實呢張紙裏邊咧就有五條嘅嚇，我就揀其中兩條。咁其實第二條頭先黃牧師都問過㗎啦嚇，俾我哋有個嘅反省嚇。我就今日就係讀第一條嚇我哋教會主題啦，大家知道謹慎自守，活出基督。咁你需要謹慎啲乜嘢咧？你又要自守啲乜嘢咧？頭先嘅時候，黃牧師講私慾嘅問題我哋要謹慎啊。第二，謹慎自守終極嘅目的係乜嘢咧？點解咧？第四章彼得前書所教導，活出基督對我哋今日，你同埋我係咪即係勇敢喺公開話俾人聽個基督徒就咁咧？點解咧咁樣？咁樣希望大家繼續嘅喺呢方面去反省同埋去禱告。